青牛鎮最近傳咗一單成個鎮都知嘅大笑話。鎮西頭35歲，仲係孤身一人嘅屠夫李鐵牛，竟然娶咗隔年冇人肯要嘅傷殘婦人。呢個婦人成個鎮嘅人都叫佢林姨，睇個樣足足53歲，頭髮半白，成面塵灰，對腳有傷殘又講唔到嘢，平時靠執爛菜飽過活，係人見到都嫌棄，狗見到都要吠兩聲。成個鎮嘅人都私下講是非，話李鐵牛諗老婆諗到得，竟然逼不壓食，娶個咁嘅人返屋企做乜？貪佢年紀大，貪佢唔沖涼。隔鄰街坊嘅閒言閒語差啲將李家玉鋪嘅門檻浸爛，但李鐵牛一啲都唔在意呢一件事。要由3日前嗰個大雪紛飛嘅夜晚講起。嗰晚風雪交加，滴水成冰。李鐵牛賣晒當日嘅肉，準備散門，就見到隔鄰間破茅房門口圍住一圈人，業主黃伯帶住幾個家丁，正將林姨推出門外，話你欠咗半年租，仲賴死唔走。呢間破屋我賣咗俾趙員外，你今晚就執包袱走。林姨着住單薄嘅爛棉床，俾人好似掉垃圾咁掟落雪地度。佢縮實個身，凍到震，手入面死死護住一個崩咗口嘅細藥罐，口裏面發出3嘅氣聲，眼裏面全係散唔開嘅絕望。隔鄰圍觀睇熱鬧嘅人圍住一圈，但冇一個人肯上前幫手，反而喺度指指點點，成面嫌棄。李鐵牛係個直腸直肚嘅粗人，一世最睇唔過眼呢啲欺負弱小嘅勾當。佢眉頭一皺，拎起嗰把磨到起鏡，仲沾住豬油嘅落豬刀，一刀斬喺門口嘅木杆嗰度，震到頂上嘅積雪簌簌跌落嚟，全場即時停手。呢一下聲響好似行雷咁，黃伯嚇到成身震，回頭一見係李鐵牛，氣勢即刻矮咗半截。李鐵牛話：李叔，我理閒事，呢個婆子欠你幾多錢？黃伯開口就話5兩銀。其實嗰間破屋1年租先2兩。李鐵牛二話不說，從懷裏面掏出一定仲帶住體溫嘅銀，呢個係佢儲咗好耐準備辦年貨嘅錢。佢手一揚，銀畫出一道弧線，穩穩落入黃伯懷裏面。錢俾你。黃伯接過銀擺落口咬一啖，即時笑到見牙唔見眼。得啦，既然鐵牛兄弟夠義氣，呢單事就算數。不過呢間屋已經賣咗，佢都係要走。講完，黃伯帶住家丁一路笑住走咗，圍觀嘅人群亦慢慢散晒，剩低滿天風雪同手足無措嘅傷殘婦人。李鐵牛收起刀，行到林姨面前。佢望住呢個比自己過身阿媽細唔到幾多嘅女人，心入面一陣酸。咁大冷天將人趕出門，分明係想逼死佢。林姨起身，李鐵牛笨手笨腳伸出手。林姨抬起頭，嗰對棍度嘅眼入面滿眼眼淚，搖搖頭，指住自己嗰隻畸形嘅左腿，示意自己根本企唔起身。李鐵牛擔咗口氣，心一橫，直接彎低腰，一把將林姨橫抱起身，話：返我屋企，今晚出面凍死人。行咗一步，李鐵牛心入面突然一驚。呢個林姨睇落身形做兵，但抱起嚟卻輕到好似一槓乾柴，成個人好似淨係得一副骨頭。入到屋，李鐵牛俾佢燒咗熱水，又煮咗一碗滾熱辣嘅光湯。林姨捧住碗手，抖到厲害，眼淚大滴大滴跌入湯度。佢不停打手勢，意思係我唔可以拖累你，聽日一早我就走，就算死喺出面。李鐵牛望住佢呢個樣，嗰股執拗嘅勁即刻上晒頭。走，你可以去邊咁大雪封山，出去就係死。佢一拍台，將黑實嘅面脹到變豬肝色。李鐵牛收留林姨嘅事，第二日就傳遍成個青牛鎮。有人話李鐵牛心善，但更多人係等住睇笑話。唉，呢個鐵牛係諗老婆諗到端啦，連個50幾歲嘅跛婆都要嬌北食。
聽講個林姨又啱又厚糟。鐵牛呢個口味真係重，流言蜚語好似寒冬嘅刀。但李鐵牛皮粗肉厚，一啲都唔在意。但佢發現林姨成日匿喺屋裏面抹眼淚，連飯都唔肯食。李鐵牛即時急咗，佢係粗人，唔識咩溫柔安慰。但佢活咗35年，最清楚呢個世道嘅規矩。一個無名無份嘅女人住喺單身漢屋企，口水真係可以淹死人。3日後嘅一個晚上，李鐵牛捧住一碗滾熱辣嘅豬腳麵入屋。林姨，食啲啦。林姨縮喺牆角搖搖頭，溫毒嘅眼入面滿係絕望。佢打手勢，意思都係我走，唔拖累你。走，你可以去邊？咁大雪封山，出去就係死。李鐵牛將碗重重擺喺台面，深深吸一口氣，好似落咗今生最大嘅決心，將黑實嘅面醬到變豬肝色。林姨，你唔嫌我窮，唔嫌我生得醜，我哋掹省住過算啦。林姨即時瞪大對眼望住佢，好似聽到天方夜譚咁。我娶你。李鐵牛聲音洪亮，震到缸上嘅積灰都跌埋落嚟。我俾你個名分，以後我李鐵牛有一啖肉食，絕對唔會俾你飲湯。邊個敢再欺負你，我斬咗佢。林姨望住眼前呢個5大3粗嘅漢子，望住佢眼入面嗰份唔藏半點假嘅真誠，眼淚忍唔住不停跌落嚟。佢震震咁伸出手，想摸下李鐵牛嘅面，卻又自卑地縮返去。佢指指自己對腳，又指指自己個口，最後指指滿頭白髮，意思係我又老又殘又密，配唔上你。李鐵牛一把捉住佢隻手，嗰隻手粗糙同冰冰，滿手銅瘡。我李鐵牛娶老婆娶嘅係心，我唔貪你咩？就貪屋裏面有個人流站燈，你應唔應承？聽日我就去買紅紙。林姨定定望住佢好耐，終於含淚點點頭。婚禮辦得好簡單，甚至有啲寒酸，冇花塔，冇禮白，就喺玉鋪後院擺2圍酒。到場嘅人冇幾個，除咗隔籬賣豆腐嘅張嬸，就係幾個平時受過李鐵牛恩惠嘅乞兒。成個鎮嘅人都等住睇笑話，甚至有人開賭盤，話呢對老妻少夫嘅日子捱唔過3日。聽到未啊？個新娘拜堂嘅時候差啲跌低，都係鐵牛抱住拜噶。呢啲邊係娶老婆啊，係娶個阿媽返屋企供住噶。面對城鎮嘅冷嘲熱柳，李鐵牛當耳邊風。佢着住一身唔合身嘅新郎紅袍，背住林姨入咗洞房。夜深了，賓客散晒，洞房裏面紅燭高照。李鐵牛飲咗少少酒，頭暈暈坐喺床邊。佢望住坐喺床沿蓋住紅蓋頭嘅人，心入面其實都有啲忐忑。佢雖然係粗人，但亦都憧憬過溫柔嬌俏嘅老婆。家陣娶咗個50幾歲嘅傷殘婦人，話心入面冇半點遺憾係呃人嘅，但佢心入面更多嘅係沉甸甸嘅責任。林姨，李鐵牛改咗口，聲量盡量放輕。你累咗成日，早啲休息啦。我去打水俾你洗腳。佢本來就唔想為難林姨，一早打定主意自己去外間打地鋪。就喺佢轉身想去拎水嘅時候，身後突然傳來一把溫柔如山劍清泉嘅聲音：君請留步。李鐵牛成個僵晒走都醒晒大半，佢猛然回頭，周圍望邊個講嘢。呢間屋裏面除咗佢同啱巴林姨，再冇第3個人。只見坐喺床邊嘅新娘慢慢抬起手，自己揭開頭上嘅紅蓋頭。嗰一刻，李鐵牛覺得自己一係發緊夢，一係飲咗假酒。紅蓋頭下面邊度仲有嗰個成面黑灰、揸紋堆搭嘅老太婆？雖然頭髮仲有啲花白，但臉上嘅塵灰早已抹得乾乾淨淨，露出嘅皮膚雖有啲皺白，但幼滑如絲。五官溫軟大氣，眉目如畫，眼角嘅細紋不但唔顯老，反而增添幾分成熟女子嘅溫軟韻味。呢個樣睇落頂多30出頭，
邊度係53歲嘅老虎？更加令李鐵牛驚到下巴跌落地嘅，係平時行路都要拖住隻腳嘅跛婆，竟然慢慢企起身，身形挺拔，步履穩健，行到佢面前。李鐵牛指住佢，條脷都打結你對腳。你把聲，女子微微一笑，呢一笑好似成間屋都生晒胃，連跳動嘅紅燭都黯然失色。重新認識一下，女子對住目定口呆嘅李鐵牛，盈盈一拜本名沈慧娘，並非林姨，亦都唔係啱巴。呢3年多謝夫君照顧李鐵牛，完全傻咗。沈慧娘，佢撈撈頭，只覺得呢個名好熟。沈慧娘啱口氣，拉住李鐵牛坐低，從懷裏面掏出一塊晶瑩剔透嘅玉牌。夫君有冇聽過京城回春堂嘅沈家？李鐵牛一拍大髀，聽過，呢個係俾皇上睇病嘅神醫世家。聽講3年前沈家遭難，滿門蒙冤。沈慧娘眼裏面閃過一絲難掩嘅恨意。冇錯，3年前奸臣當道，羅陷沈家，毒害貴妃。我阿爸拼死將我送出京城，為避開追殺，我唯有整殘自己個樣，扮乸扮跛，流落到呢度。李鐵牛聽到一愣一愣，只覺得戲文裏面嘅故事竟然真係發生喺自己枕邊人身上。咁你而家你係千金大小姐，我係玉珠嘅。佢下意識向後退，只覺得自己配唔上眼前嘅人。沈慧娘卻行前一步，主動捉住李鐵牛滿手胃嘅大手掌。佢隻手溫暖柔軟，再唔係之前凍冰冰粗糙嘅模樣。鐵牛，佢溫聲叫：呢3年我冷眼旁觀，世態炎涼，人情冷暖我全部試過，係得你係真心對我好，你唔嫌我醜，唔嫌我殘，喺我最絕望嘅時候俾咗我一個家。嗰5兩銀係你儲咗好耐娶老婆嘅錢。李鐵牛面一紅，呢個係救命錢，唔可以慳，所以你係呢個世上最好嘅男人。沈慧娘眼神堅定，深情望住佢。我沈慧娘發誓，既然嫁咗俾你，今生今世就係你李家嘅人。以前係你保護我，以後換我保護你。但係我大老粗一個，一又點？大老粗識得殺人。沈慧娘踮起腳尖，伸手幫佢揼好衫領。由今日開始，我哋夫妻同心，日子一定會越過越興旺。嗰一晚，李鐵牛完全瞓唔着，佢望住身邊瞓緊嘅美柔娘，大力搣自己好幾下，痛到加牙叻嘴，先確定唔係發夢。我李鐵牛真係執到寶啦！第2日朝早，李鐵牛照常起身落珠，卻發現自己精神特別好。以前成年累月落下嘅腰酸背痛，竟然全部好晒。行到廚房一睇，台面擺住一碗滾熱辣嘅粥，仲有幾碟精緻嘅小菜。夫君食完朝飯先嘅做嘢。沈慧娘穿住圍裙，正喺度做頭廚，望住佢。雖然着住粗布衫，但嗰股優雅嘅氣質點都遮唔住。李鐵牛飲一啖粥，對眼即時發光。娘子，碗粥點解咁香？仲有陣藥味，好好飲噶。我入面加咗幾味補氣血嘅藥材。沈慧娘笑住講：你成年流珠，濕氣重。食完飯，李鐵牛覺得成身充滿力氣。去到浴鋪，啱啱擺好肉，沈慧娘亦都跟住出嚟。佢雖然唔再喬裝，但為咗唔引人注目，用頭巾包實個面，淨係露出一對眼。夫君，呢啲內臟你打算點處理？沈慧娘指住一堆豬大腸、豬肝問：呢啲嘢冇人食，一般都丟咗或者餵狗，太可惜啦。沈慧娘搖搖頭：呢啲全部都係好嘢，交俾我啦。李鐵牛雖然滿心疑惑，但對老婆講嘅說話向來言聽計從。當日中午，一股好霸道嘅香味從浴鋪後院飆出嚟，瞬間斬漫成條街。咩味咁香？好似係腎味，但比腎味仲香。路過嘅村民粉停低，跟住香味圍過嚟。只見沈慧娘捧住一大盤紅炆嘅腎味走出嚟，
呢個係佢用沈家秘製嘅藥膳配方，加幾十種香料技製嘅豬內臟。各位鄉親，呢間鋪頭新出嘅神仙仔，免費試食，唔好食唔使錢。李鐵牛喺老婆授意下，大聲叫大家半信半疑試一啖天啊！呢個仲係豬大腸咩？一啲腥味都冇，仲咁有嚼頭。呢個梨湯正到爆，老闆，我可以食3碗鐵牛，俾我嚟2斤，我都要，唔夠半個時辰。呢堆本來要吊嘅豬內臟就被搶購一空，連酒湯都俾人打包走。由呢日開始，李家肉鋪嘅生意好到爆燈，唔單止豬肉賣得快，呢個神仙祠更加成為青牛鎮嘅絕響，就連縣城裏面嘅人都專程跑過嚟買。李鐵牛掃住錢，笑到合唔埋口。娘子，你真係我嘅財神爺啊！沈慧良微微一笑，喺燈下幫佢縫補衫褲。呢個先至係開始咋，日子越過越好。李鐵牛亦都由以前嘅爛面參啱換成束身嘅3人都精神好多。沈慧良亦都唔再掩飾個樣，雖然對外係話食咗藥醫好咗病，但大家望住呢個本來嘅醜婦變到咁標緻，都羨慕李鐵牛行咗天大嘅好運。但係人紅是非多，鎮上嘅黃伯望住李家日進鬥金，眼紅到快要滴出血。佢勾結鎮上嘅無賴趙四，想揾李家麻煩。呢日趙四帶住幾個人，抬住一副擔架嚟到肉鋪門口。擔架上面瞓住個口吐白沫嘅老伯。李鐵牛，你賣嘅肉有毒，食死人啦！趙四喺門口大聲嗌，賠錢唔排100兩，我哋就去報官。周圍嘅百姓指指點點，生意即時做唔成。李鐵牛係老實人，一見呢個陣仗即時慌晒，唔可能噶。我嘅肉全部都係新鮮噶。咩新鮮？呢個老伯就係食咗你嘅慈味先變成咁。趙四一口咬定，就喺李鐵牛百口莫辯嘅時候，沈慧娘從後院走出嚟，佢一身素衣，但難掩氣質。佢行到擔架前面，望都唔望趙四一眼，直接伸手搭喺嗰個老伯嘅脈搏上。你做咩想毀屍滅跡啊？趙四伸手上攔，唔想死就滾開。沈慧良淡淡咁掃佢一眼，嗰一刻嘅眼神冷冽如刀，竟然令趙四呢個舊皮感到一股來自靈魂嘅震掄下，意識縮翻去。沈慧良噙咗一陣墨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。佢從懷裏面掏出一根銀針，喺老伯嘅人中同幾個穴位上飛快鑽咗幾下。咳咳，本來昏迷不醒嘅老伯突然劇烈咳住坐起身，然後猛咁嘔出一塊冇咬碎嘅生番薯。哎喲，焗死我啦！老伯下意識咁叫，全場即時重現。呢個唔係硬親咩？我就話鐵牛嘅肉冇問題啦，係呢班人呃錢。沈慧良站起身，冷冷望住趙四。呢位老伯脈搏平穩，只係食到被異物卡住導致氣閉。你所講嘅中毒由何而來？趙四見騙局被拆穿，面脹到變豬肝色。你個婦道人家懂咩醫術？嗰個係黑貓碰着死老鼠，懂唔懂？唔係你話事噶。沈慧良轉身對住圍觀嘅群眾講：既然今日大家都喺度，我亦都唔隱婚。我識岐黃之術，以後各位鄉親如果有啲頭痛身熱，盡管過嚟揾我，我唔收診金，只收藥錢。呢一手起死回生嘅本事，即時鎮住晒在場所有人。從此李家唔單止係肉鋪，仲成為鎮上嘅半間醫館。沈慧良唔單止醫好好多疑難雜症，仲專門俾窮人派藥。大家先知，原來李鐵牛娶嘅唔係咩跛腳老虎，係活觀音啊！黃伯同趙四因為呃錢唔成，俾鎮長打咗板子，成為鎮上人人喊打嘅過街老鼠。轉眼過咗半年，呢日鎮上來咗一隊威風八面嘅車馬，帶頭嘅係一個面十無鬚嘅中年人，着住宮裏面嘅服飾身後，跟住大批錦衣衛，
佢哋直奔李家肉鋪。李鐵牛正喺度切肉，見到呢個陣仗嚇過一跳。嗰個中年人拎出一幅畫卷，對住李鐵牛問：有冇見過畫上面嘅女子？李鐵牛一睇，畫入面嘅人正係自己老婆沈慧娘，只不過畫入面嘅佢着住工裝，更加華貴。佢心入面咯噔一下，即時諗起老婆講過避開追殺嘅往事，冇見過。李鐵牛實弄住刀，手心全部都係汗，冇見過。中年人陰森森咁笑，目光越過李鐵牛望住後院。我聞到呢個獨特嘅藥膳味，呢個八寶鴨湯嘅味道係得當年嘅沈神醫先整得出嚟。我唔知你講咩。李鐵牛大聲嗌，好似一頭怨怒嘅公牛咁，膽喺門口想入我屋企，先經過我屍十體不知死活嘅東西。中年人一揮手，幾個錦衣懷不着上前就想要捉人。曹公公別來無恙。沈慧娘從後院走出嚟，佢此時已經換咗一身從容嘅衫，面上冇半點驚慌。曹公公見到沈慧娘，對眼一亮：沈神醫，果然係你，我揾你揾得好辛苦啊！皇上嘅頭痛發作，太醫院嗰班廢物束手無策，都係要請你返工嘅。沈慧娘一聲冷笑：3年前你哋滅我滿門嘅時候，有冇諗過要我返工？而家用得着我，就記得我係神醫，沈神醫，昔時務者為俊傑。曹公公眼神陰狠：你若唔肯從咗呢個青牛鎮，就算係呢個粗鄙嘅屠夫，恐怕都要同你陪葬。李鐵牛一聽急晒：娘子，你唔好理我，你快啲走。佢揮住豬刀衝向錦衣衛，想俾沈慧娘殺出一條血路。但佢邊度係訓練有素嘅錦衣衛對手，冇幾下就被打翻喺地，刀架喺頸上住手。沈慧娘心痛如雁：我同你哋走。娘子唔好啊！李鐵牛喺地上硬扎眼淚流到成面。我寧願死都唔俾你去呢個食人嘅地方。沈慧娘行到李鐵牛面前，蹲低身，輕輕抹甩佢面上嘅血跡，喺佢耳邊細聲講咗幾句說話，然後站起身，恢復嗰種高貴冷袍嘅氣質。曹公公帶路啦，沈慧娘被帶返京城，李鐵牛被放咗，但佢並冇就此消沉。佢想起老婆臨走前同佢講嘅說話，床底下嘅暗格入面有阿爸留低嘅萬言書同奸臣罪證，拎住佢去揾八府巡按海大人。李鐵牛呢個一世未出過院門嘅屠夫，為咗救自己老婆賣咗肉鋪，帶住所有盤纏，背住個比命更重要嘅包袱，踏上上京告狀嘅路。呢一路佢瞓破廟啃乾糧，為避開曹公公手下嘅追殺，離轉9度跳過能崖。本來壯實嘅佢瘦到脫晒相，但嗰對眼卻越嚟越亮，越嚟越堅定。終於喺1個月之後，佢攬住咗海大人嘅官拿。此時皇宮嘅金殿之中，皇帝頭痛欲裂，沈慧娘正喺度為佢施針。沈愛卿，你嘅醫術果然天下無雙。皇帝長舒一口氣：皇上，神女唔單止可以醫頭痛，仲可以醫呢個江山嘅患疾。沈慧娘跪喺地上，不卑不亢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殿外傳出太監嘅通報，啟當皇上八府巡按海瑞求見，話有驚天大案要奏。隨行嘅仲有一個弄珠佬。曹公公面色大變。海瑞帶住李鐵牛走入嚟，李鐵牛此時衣衫褪塵，卻昂首挺胸，冇半點驚慌。草文李鐵牛叩見皇上。佢重重叩頭，草文要告。當召國舅同曹公公結黨，營私陷害忠良，草菅人命。李鐵牛將嗰份沉甸甸嘅罪證高舉過頭頂，裏面詳細記錄當年沈家如何被宣陷，同埋呢班奸臣貪污受賄、賣官馭爵嘅鐵證。皇帝翻閱罪證，龍顏大怒：好一個國舅，好一個曹公公，朕嘅江山差啲俾你哋誅空。嚟人將呢班亂臣賊子攞下，打入天牢，秋後問斬，
曹公公即時軟喺地上，面如死灰。皇帝望住跪喺地上嘅李鐵牛同沈惠良感慨：萬千里鐵牛一介布衣，為救妻子不惜千里上京，湧動龍潭虎穴，真係義士啊！沈惠良，你醫術高超，忍辱負重，亦都係跟鋪英雄。朕要獎賞你哋李鐵牛，朕封你為多錢大都侍衛。沈惠良，官復原職如何？李鐵牛同沈惠良對望一眼，都喺對方眼裏面見到同樣嘅渴望。李鐵牛重重叩頭：皇上草民謝主隆恩，但草民慣咗拎拿豬刀，唔慣拎刀護衛。草民係想帶住老婆返青牛鎮賣肉醫病，過安穩日子。沈惠良亦都伏喺地上，神女亦都係咁諗：皇宮雖好，卻不及民間自在。神女願意民間焚焚祭祀，為皇上積慰民心。皇帝愣咗一下，跟住哈哈大笑：好好好，一對神仙眷侶，朕應承你。另外穿黃金千兩座匾一塊，用嚟彰顯你哋嘅功德。冇幾耐，青牛鎮嘅百姓發現李家肉鋪又開張啦。唔單止開張門頭，仲掛住皇上款嘅金匾，上面寫住4個大字：仁義無雙。李鐵牛仲係嗰個黑面屠夫，只不過笑得比以前更加開心。佢每日東完珠就披鹹，披啱跑到後院，後院已經擴建成一間大醫館。沈惠良一身素衣坐喺堂前幫人睇病。娘子攰唔攰？我幫你拎咗燕窩粥。李鐵牛捧住碗，小心翼翼咁吹住熱氣。沈惠良放低手中嘅筆，望住自己夫君眼裏面滿係化唔開嘅柔情。真相嘅人再亦唔敢笑李鐵牛，個個都一冒到眼紅。見到未啊？呢個叫傻人有傻福。咩傻福啊？係人哋鐵牛心善。如果當初佢冇收留呢個跛腳大姐，會有今日。係啦係啦，呢個就係善有善報啊！1年後，沈惠良生咗個大肥仔。小朋友滿月嗰日，李鐵牛飲醉咗，抱住沈惠良喊到好似細路仔。娘子，我今生最值嘅事就係嗰日將你抱返屋企。沈惠良摸住佢粗糙嘅面，喺佢額頭上輕輕一吻。傻佬，我今生最幸運嘅事就係嗰日喺雪地度等到你窗外大雪紛飛，歲雪兆豐年，但屋裏面卻四季如春暖粒粒。常言道：有心無相，相續心生；有相無心，相隨心滅。世人多被皮囊迷惑，淨係以貌取人，只有心地純良嘅人先可以透過表面見到真金。李鐵牛一介屠夫，雖冇俊美外表，卻有一副俠義心腸，風雪夜不棄，落魄老婦。呢一念之善，唔單止換到賢妻美眷，更加成就一世安穩榮華富貴。可見夫妻緣分並非天定，存在人為。若冇當日風雪裏嗰一抱，邊度有今日滿滿榮耀？正所謂愛出者愛返，福往者福來，莫話中天唔開眼。善惡到頭終有報。我係港叔，我哋下期再見。